傻豬，家姐做咩？家姐暈咗，睇下先。哎呀，暈咗啦！寶兒摸摸家姐，叫醒家姐先，叫醒家姐先啦，快啲摸摸家姐先。家姐你點樣整到佢咁笑啊？你試下整啦。我暈咗，跟住佢笑，跟住我聽到啲聲音，跟住我係發電，跟住起身縫出嚟。你暈咗俾我睇下，你點暈啊？佢咁樣暈啊？哦，一陣。好，你喺呢度隔離暈啦，等佢摸你嗰陣時，突然間起身啦。嚇你唔好喺呢度暈，喺梳化度暈，係啊。唔使坐上去㗎，個頭喺梳化度暈咗得㗎啦。哎呀，暈咗啦，家姐暈咗啦。好，快啲嗌醒家姐啦，摸摸家姐先啦。傻咗啊？好搞笑㗎，家姐。甩埋隻鞋啊！幫佢戴帽睇下佢戴帽靚唔靚？又好型仔。家姐你好型仔，睇下係咪 model 啊？你行 model catwalk 先，你行 catwalk 先啦，睇下新年行。家姐你扮老婆婆先啦，家姐老婆婆點樣㗎？啊！家姐又暈咗啦，嚟睇下。笑咁耐啊！笑咁勁啊！係家姐先整你笑咁勁嘅。哎呀，笑到嘔啊！好，食啖佢啊！喂。